各位弟兄姊妹，你哋好。今日係家庭滿訓嘅第二講。我俾咗個題目去，係把握今天，代代傳承。好希望能夠透過保羅同埋提摩太呢個嘅關係，特別從提摩太後書嘅裏邊去學習咧呢個嘅功課。其實好多人講咧，提摩太後書咧，其實係保羅喺離開世界之前，可以話一篇嘅遺訓嚇，或者咧一番嘅遺言咧，交託咧交付咧俾呢位嘅提摩太。作為一位嘅屬靈嘅長者，喺離開世界之前嘅時候，一番嘅説話，相信咧係非常非常之嘅重要。咁究竟提摩太後書嘅裏邊，我哋又點樣嘅能夠真係學習到咧關於傳承咧呢個嘅功課咧？咁今日咧，我希望咧能夠透過三個問題去裏邊咧一齊嘅去反思啦、學習啦、彼此嘅去提醒。我希望能夠去從咧提摩太後書裏邊睇到乜嘢叫做信仰嘅傳承。另一方面，點解傳承信仰咁重要呢？另外一方面，亦都希望咧，真係去到地好落實嘅，能夠去學習到咧點樣嘅傳承咧信仰。咁究竟咩嘅信仰嘅傳承呢？咁其實喺呢個嘅世界上高咧，喺呢個嘅社會嘅裏邊咧，都會咧講關於傳承嘅。當佢哋講傳承嘅時候，可能係講緊咧家族啦、血統啦、一啲嘅聲譽啦，又或者一啲嘅企業家或者一啲嘅創新科技嘅人士咧，佢哋點樣嘅能夠咧真係喺呢個嘅世代嘅裏邊咧留下一啲嘅痕跡。又或者咧一啲嘅政客啦、哲學家啦、思想家啦，佢哋好希望咧，佢哋嘅思想，佢哋所做嘅能夠咧喺呢個嘅世代嘅裏邊咧，俾人咧能夠去認同、去紀念嘅。咁當我哋咧講緊信仰嘅時候就唔同啦。基督嘅信仰嘅裏邊，當我哋講傳承嘅時候咧，係講緊咧將神嘅話語、信仰嘅見證、屬靈嘅價值觀同埋使命，好好嘅能夠去忠心咧去交付咧俾我哋嘅下一代，以至咧福音能夠去代代咧去相傳。其實咧，當我哋講緊咧乜嘢叫做傳承，又或者咧係傳承啲咩嘢嘅時候咧，係講緊三方面。第一方面就係傳遞咧神嘅話語、教導真理。當保羅寫提摩太後書嘅時候，就正正嘅喺當中去提醒呢位嘅提摩太，有啲位嘅佢嘅屬靈嘅兒子啦，就提醒佢，其實提摩太你從小喺家庭嘅裏邊，透過你嘅外祖母，透過你嘅母親，又或者喺教會嘅裏邊，其實你學習到承接咗好多關於真理。所以保羅就係提醒佢，你從小咧就明白聖經。當我哋講傳承嘅時候，第一方面其實係講緊咧神嘅說話、聖經嘅真理。因為聖經嘅真理係讓我哋能夠去當中能夠去認識呢位嘅上帝，能夠去明白接受救恩，更加喺當中我哋生命嘅裏邊能夠喺當中去認識自己，透過神嘅說話能夠經歷到嗰種嘅改變。其實更加嘅重要，神嘅真理去傳遞嘅時候，領受者佢就能夠透過神嘅說話，有嗰種嘅智慧，有嗰種嘅屬靈嘅辨別力啊，能夠喺人生嘅裏邊咧，懂得咧去選擇，懂得咧去揀。第二方面，當我哋講緊傳承嘅時候咧，係講緊咧我哋嘅生命咧點樣嘅去影響別人嘅生命，能夠讓我哋嘅信仰，讓我哋嘅信心傳遞到去下一代，或者咧我哋嘅同輩嘅當中。保羅喺呢度去提醒提摩太，佢話其實你心裏邊嗰份嘅信啊，對上帝嗰種嘅信心，同上帝嗰種嘅關係嘅裏邊，係透過你嘅家庭、你嘅外祖母羅爾、你嘅母親友尼基，將呢份嘅信仰、信心傳遞到提摩太嘅心同埋生命嘅裏邊。與此同時，其實提摩太佢不單止從家庭嘅裏邊係領受到生命呢種嘅影響力喺裏頭，更加其實係佢同保羅去接觸嘅時候，保羅
就再次嘅去提醒翻提摩太，其實你已經追隨咗我嘅教導、行為、志向、信心、寬容、愛心、忍耐。意思就係保羅嘅生命直接嘅去影響提摩太嘅生命，呢個係傳承。另一方面，第三方面就係講緊嗰種嘅使命，嗰種嘅使命感，嗰種嘅承擔，嗰種嘅神託付我哋嘅嗰種嘅使命去建立門徒嗰種嘅使命咧正正咧就係透過咧保羅去傳遞到去提摩太嘅生命嘅裏頭，所以保羅喺呢度去提醒提摩太，佢話。其實有好多嘅見證人面前，你聽到我嘅教導，即係聖經嘅教導啦，神嘅説話啦，保羅嘅生命力啦，嗰種嘅感染力啦，佢希望好期盼提摩太能夠去承傳落去，將呢啲嘅所學到嘅，能夠去交付給忠心嘅人，以致呢位嘅忠心嘅人能夠去繼續嘅去教導別人。到你心水清嘅時候咧。呢度講緊咧，起碼咧4代，保羅、提摩太，忠心能夠教導人嘅，跟住就係最終嘅嗰位被教導者。所以當我哋講緊傳承嘅時候咧，係講緊真係將我哋嗰個嘅信仰、神嘅真理、神嘅説話、屬靈嗰種嘅價值觀、生命嗰種嘅榜樣，你點樣嘅效法基督，以致到別人因着你嘅緣故被感染，同樣地去效法基督。另一方面就係福音嘅使命，保羅如何傳福音，提摩太也要學習如何嘅去傳福音。今天當我哋講緊信仰傳承嘅時候，係講緊將我哋嘅信仰，將神託付我哋嘅使命，一代嘅傳落去。當我哋睇提摩太嘅生命嘅時候，或者同啲兩卷書提摩太前後書裏邊，我哋好深深嘅去睇得到，其實保羅喺度描繪緊信仰嘅傳承，就好似一個嘅接力賽咁樣樣。當保羅從耶穌基督手上接咗呢個嘅棒，福音嘅棒嘅時候，佢就將呢個嘅棒交付俾提摩太，一代一代傳落嚟，傳到今天就嚟到喺我哋嘅手嘅當中，我哋就承接呢個嘅福音嘅棒，繼續嘅傳遞落去。其實喺聖經嘅裏邊咧，都有好多嘅唔同嘅例子咧。無論亞伯拉罕咧，佢喺家庭嘅裏邊點樣成全咧神嘅應許信心啦，又或者摩西同約書亞呢個嘅同工一齊侍奉嘅時候，點樣嘅約書亞接咗呢個嘅棒，帶領以色列人咧進入咧迦南地，又或者以利亞、以利沙一個嘅師徒嘅關係，先知嘅師徒嘅關係嘅裏邊，點樣嘅喺當中咧去成全。咁既然我哋知道乜嘢叫做傳承，乜嘢叫做喺嗰個傳承嘅內容之後嘅時候，我哋還要嘅問第二個嘅問題，就係點解要傳承？點解保羅喺佢嘅臨終嘅時候，最後一番嘅説話嘅裏邊，仍然嘅喺當中提到傳承？必然呢個嘅傳承嗰個重要性係非常非常之嘅重要。其實當我哋睇翻點解要傳承嘅時候，點解我哋不斷嘅需要去思考，不斷嘅用我哋嘅生命要傳承嘅時候，我哋知道第一方面，其實傳承係主耶穌基督對於我哋每一個人嘅命令，亦都係將呢個嘅責任，將呢個嘅使命託付給我哋，以至到福音能夠去延續落去。馬太福音28章19、20節，我哋好熟悉嘅呢段嘅經文，提到你哋要去使萬民作主耶穌基督嘅門徒，奉父子聖靈嘅名為佢哋去施浸，凡我所吩咐你哋嘅，都教訓他們遵守。呢一番嘅說話，同樣地係主耶穌基督離開世界嘅時候，升天之前嘅最後一番嘅說話。提醒每一個嘅基督徒，每一個嘅門徒，要將呢個嘅福音延伸落去，傳承落去，建立更多更多嘅門徒，
以致主耶穌基督嘅心願能夠去成就。因為主耶穌基督嘅心就係願意萬人得救，不願一人沉淪。耶穌基督嘅心就係我哋嘅託付給我哋，以致到我哋能夠盡心盡力嘅去將呢個嘅福音去傳揚。第二方面，點解傳承咁緊要呢？其實傳承係講緊我哋將我哋生命嘅裏邊最寶貴嘅、最美好嘅產業傳遞落去，傳給我哋嘅家人、我哋嘅仔女兒孫、我哋嘅親友、我哋嘅隔離嘅鄰舍。因為我哋知道，我相信每一位弟兄姊妹，我哋都深深嘅感受得到福音，讓我哋能夠經歷到生命嗰種嘅改變，讓我哋嘅生命因着福音嘅緣故，因着有人將呢個福音傳到喺我哋嘅生命嘅裏邊嘅時候，帶俾我哋生命嗰種嘅改變，經歷到生命嗰種嘅豐盛，我哋識得嘅點樣嘅喺人生路嘅裏邊，能夠活得更美好，活得更豐盛。所以保羅喺呢度去提醒提摩太。保羅將真理傳遞到去提摩太嘅時候，話俾提摩太聽，呢個嘅真理就係聖經。聖經能夠讓人嘅生命慢慢嘅改變，以致達至完全，更加喺生命嘅裏邊能夠去活出嗰種嘅善事。各位弟兄姊妹，當我哋講緊傳承嘅時候，點解咁重要呢？因為福音係最寶貴、最真實嘅，能夠給予下一代一個最好、最好嘅一個嘅禮物。呢個嘅禮物，甚至乎當我哋離開世界嘅時候，呢份嘅福音、呢個嘅使命，仍然嘅會存留喺我哋嘅下一代嘅生命嘅裏邊。呢一個係最美好嘅產業。第三方面，點解傳承咁緊要呢？因為傳承係讓教會繼續嘅能夠成為一個嘅明亮嘅燈台，係讓教會裏邊嘅聚集嘅弟兄姊妹能夠生命嘅裏邊能夠成為鹽，成為光，能夠去榮耀呢位嘅天父上帝。保羅喺呢度提醒提摩太，你要去傳承。因為呢個嘅教會，呢個嘅神嘅家係真理嘅柱石同埋根基。呢個嘅真理，當你去傳承嘅時候，你不單止能夠去救到自己，你更加能夠救到聽福音嘅人。點解傳承咁緊要呢？因為當我哋傳承嘅時候，就係讓教會真係好似我哋舊年所講嘅，成為教會。Let church be church。唯有我哋去回歸到真理嘅裏邊，我哋先至能夠將教會成為教會，讓弟兄姊妹聚集嘅時候，生命因着真理嘅緣故，因住有人承傳落去嘅緣故，能夠帶嚟生命嗰種嘅改變，生命嘅裏頭能夠去榮耀上帝。第四方面，其實喺呢個嘅世代嘅裏邊，我哋唔傳承嘅時候，我哋唔傳遞真理嘅時候，我哋唔傳揚福音嘅時候，我哋唔去造就我哋嘅下一代成為主耶穌基督嘅門徒嘅時候，呢個嘅世代裏邊好多嘅資訊，好多嘅人，佢哋會用佢哋嘅方法，千方百計嘅將佢哋嘅說話，將佢哋嘅理念傳遞俾我哋嘅下一代。所以當我哋睇翻嘅時候，點解傳承咁緊要呢？因為傳承就係一場嘅屬靈嘅爭戰。聖經提到魔鬼撒旦好似咆哮嘅獅子一樣，喺遍地嘅裏邊去遊行，為要嘅去吞食一啲嘅人。其實我哋活喺呢個嘅世代嘅裏邊，每一個嘅基督徒都係喺一個嘅屬靈嘅爭戰嘅場面嘅裏邊。如果我哋唔傳承嘅時候，我哋呢一個嘅世代
我哋嘅下一代代代嘅就會離開上帝，唔能夠去經歷到上帝俾我哋嗰種嘅豐盛嘅嗰種嘅生命。教會亦都會慢慢嘅失去佢哋應有嘅嗰個嘅功用。點解傳承咁緊要呢？當我哋睇翻嘅時候，正正嘅就係呢個嘅係主耶穌基督嘅心。主耶穌基督就係因為愛世人嘅緣故，希望能夠讓人喺黑暗嘅裏邊揾到曙光，揾到出路。亦都係因為傳承嘅緣故，我哋知道其實我哋生命嘅裏邊着緊最寶貴嘅就係我哋嘅信仰。我哋就要將呢個嘅信仰傳遞去俾我哋嘅下一代，亦都讓教會因着呢個嘅信仰嘅緣故，呢個嘅真實嘅真理嘅緣故，能夠讓教會發揮嗰個嘅功用。亦都知道，若果我哋唔傳承嘅時候，呢個嘅世代慢慢嘅就會越嚟越離開上帝嘅真理。當我哋知道傳承咁緊要嘅時候，其實當我哋要去傳承信仰嘅時候，都面對咧唔少嘅挑戰，唔少嘅艱難。無論我哋要去傳福音，無論我哋咧要將我哋嘅福音、將信仰傳遞俾下一代，又或者喺教會嘅裏邊，我哋期盼能夠去將福音帶到去未得之民或者我哋嘅親友裏邊嘅時候，都係唔容易嘅。特別當我哋喺呢個嘅係講道系列嘅裏邊講關於家庭門訓嘅時候，其實當我哋睇翻提摩太後書嘅時候，保羅亦都好坦白講，其實喺呢個嘅世代嘅裏邊，魔鬼撒旦都喺度不斷嘅去擄掠人，亦都話俾每一個嘅信徒聽。當你願意有心去傳承嘅時候，同樣地，你都會有好多嘅艱難嘅日子去面對。嗱，我冇列出晒喺提摩太後書3章裏邊，其實佢列出咗起碼有20項呢。我哋喺呢個嘅世代嘅裏邊去傳承嘅時候，所面對嘅人嗰種嘅回應，嗰種嘅心態。特別當我哋睇翻家庭嘅時候，特別家庭同教會之間嗰個嘅關係嘅裏邊，有唔少嘅基督教嘅團體咧寫過一啲嘅文章，或者做咗一啲嘅統計。當我哋講傳承嘅時候咧，其實係面對咧好艱難、好唔容易去面對嘅一個嘅處境喺裏邊。有人曾經去做過統計，話俾我哋聽，嗰批嘅信二代，即係我哋嘅下一代咧嘅流失率咧，去到差唔多60%，甚至乎去到70%嘅裏邊。即是話咧，我哋下一代咧喺6、7成嘅我哋嘅下一代嘅仔女咧佢哋咧離開信仰，冇再返教會，忘記咗上帝。家庭同埋教會都有面對佢哋嘅嗰個困難嘅地方。當呢班嘅人士咧基督教嘅機構去研究嘅時候咧，佢就留意到家庭嘅裏邊、教會嘅裏頭，究竟喺傳承嘅上高，當面對呢啲嘅障礙艱難嘅時候，究竟個問題出現喺邊一度咧？當我哋咧去留意我哋去面對嘅問題嘅時候咧，其實係幫助我哋咧去反思、去調教，以至到我哋喺呢個嘅世代嘅裏邊，當我哋講緊代代傳承嘅時候咧，我哋期盼靠住神嘅恩典咧做得更好。當我哋講緊咧家庭嘅時候，好多時喺我哋嘅家庭嘅裏邊，其實我哋忽視咗信仰，我哋好多時咧，覺得咧返教會咧只係其中一種嘅活動我哋其實咧對信仰咧唔係好認真。正如今年我哋提出一個嘅方向，就係要深化靈命，因為喺教會嘅裏邊，其實我哋察覺到我哋個人嘅信仰嘅根基咧，其實咧係好淺薄。我哋對神嘅真理嘅追求，對認識神呢一方面係好忽視。另一方面，我哋都留意到喺家庭嘅裏邊，好多時我哋嘅家人咧
父母啊，或者我哋一啲嘅基督徒嘅家人咧，佢哋嘅言行咧不一致，即係咧佢哋有返教會，佢哋咧都講一啲嘅屬靈嘅説話，但係其實咧佢哋嘅行為咧，佢哋嘅態度咧言行不一致，以至到咧影響下一代佢哋去點樣嘅去信，對信仰認唔認真，從家庭嘅裏邊係直接嘅係影響緊佢哋。有時教會我哋都會過度嘅關注活動啦，即係搞好多活動，唔忘記咗咧真係咧用心嘅去建立咧門徒咧嗰個嘅生命。咁呢一方面，教會亦都要我哋自己咧需要咧都喺裏邊去調教同埋反思。同樣地咧。喺呢個世代嘅裏邊，我哋嘅小朋友咧，我哋嘅下一代咧，都係面對緊科技媒體嘅影響不斷嘅好多嘅資料啊、資訊去影響緊我哋嘅下一代嘅思想，佢哋點睇人生啦、點睇關係啦、點睇享受啦，各方面咧都係受咗咧好多嘅科技同埋媒體咧嗰個嘅影響。而喺裏邊我哋嘅教會嘅裏頭又有冇嘅真係去好好嘅同我哋嘅下一代有嗰種嘅溝通，去明白到佢哋究竟面對緊咩嘅處境、咩嘅困難喺裏頭咧？我哋嘅下一代同樣地喺學校或者社交嘅裏邊，都係面對好多嘅我哋稱之為 peer pressure，好多嘅壓力喺裏邊。信仰嘅斷層啦，對你留意到喺視浸嘅裏邊，我哋嘅後生仔咧其實就好少嘅，英文堂咧可能就會多好多嚇，咁但係咧喺廣東話堂嘅裏邊咧，基本上咧我哋人數咧就唔係好多嘅啫，年輕嗰一批。另外其實喺家庭嘅裏邊，好多時候我哋好忙碌嘅嚇，忙碌嘅地步咧，我哋咧將好多嘢咧去分類啦排列嗰個嘅次序啦，好多時咧我哋咧對於信仰嘅操練信仰嘅學習點樣嘅去投入喺教會去生活侍奉神咧，係將到嗰個嘅我哋稱之為個 priority 咧，擠到好低。所以我哋留意到喺教會裏邊。好多時我哋缺乏一啲嘅承擔嘅弟兄姊妹喺裏頭，講咗咁多嘅問題，咁多嘅困難，咁究竟我哋可以點樣嘅去做？點樣嘅真係去迎向呢啲嘅難處，以至到我哋仍然嘅真係咧，我哋睇到傳承咁緊要嘅時候，仍然嘅能夠去按照上帝嘅心意，將福音、將使命。能夠去建立我哋嘅下一代，成為主耶穌基督嘅門徒咧，究竟我哋點樣嘅可以咧去咧落實咧？我覺得咧係有三方面咧，我哋可以咧去睇得到。不過咧，我哋先睇睇咧提摩太先嚇。頭先提到嘅，其實咧喺聖經裏邊咧，除咗提摩太前後書咧有提到提摩太，或者保羅一啲嘅書信咧，有字裏行間咧都有提到提摩太之外咧，其實喺使徒行傳咧，提摩太咧當出現喺保羅面前嘅時候咧，我哋好相信咧提摩太已經係一個嘅基督徒嚟，佢已經係信咗耶穌嚇，因為好相信係佢嘅外祖母或者母親咧，佢哋代代嘅將呢個嘅信仰咧傳遞到去提摩太嘅裏邊。亦都好多釋經學者話俾我哋聽咧，提摩太嘅父親我哋知道咧係希臘人，我哋好多都相信咧，提摩太嘅父親咧並唔係一個嘅基督徒喺裏邊。咦，所以當我哋睇呢段嘅聖經喺《使徒行傳》裏邊睇嘅時候咧，我哋留意得到啦，提摩太咧，除咗佢喺家庭嘅裏邊去建立佢嘅信仰、傳承咗信仰之外咧，其實咧原來佢喺教會嘅裏頭呢個聖經裏邊提到，佢話咧教會嘅弟兄姊妹咧都稱讚他，即係話咧提摩太咧其實喺教會裏邊咧係有成長嘅佢成長嘅地步，好多人都好欣賞佢。就喺嗰笪地方嘅裏邊嘅時候咧，保羅咧就遇見佢。保羅之後咧就成為咧可以話咧係佢嘅師傅後尾咧慢慢演變咧成為同工甚至乎咧喺提摩太後書裏邊咧提到咧係我所愛嘅屬靈嘅兒子嗰種嘅關係嘅裏邊。如果同呢幅圖畫去睇嘅時候咧，我哋睇到咧點樣嘅去落實傳承咧？第一方面，
我哋真係要喺家庭嘅裏邊咧，去實踐信仰，讓信仰咧能夠咧去生活化。誒，我哋咧都係好忙碌嘅嚇，但係咧忙碌極點樣都好啦嚇，我哋都係需要咧。如果我哋認真嘅信，亦都知道信仰對我哋下一代咁緊要嘅時候，我哋就需要去鋭意嘅安排敬拜靈修嘅時間。即是話咧，你要返中文班又好啦，數學班又好啦，游水班又好啦，平時返學都好啦，甚至乎咧，你已經帶啲仔女咧返嚟咧崇拜都好啦，你仍然咧需要咧喺家庭嘅裏邊咧建立嗰個嘅敬拜嘅祭壇喺裏頭，因為讓我哋咧能夠喺家嘅裏邊咧去咧實踐信仰，讓我哋喺家嘅裏邊咧將信仰咧融入喺我哋嘅家庭嘅生活嘅裏邊。各位弟兄姊妹，特別嘅有仔女嘅弟兄姊妹，我哋有冇刻意嘅安排敬拜靈修嘅時間呢？甚至乎你可能覺得，我啲仔女好大啦，20、30歲啦，甚至乎我孫都有。咁我哋有冇刻意嘅走埋一齊嘅時候，一齊去祈禱，一齊去分享上帝嘅說話呢？無論我哋嘅仔女幾大都好，我哋坐埋一齊嘅時候，都仍然咧可以咧分享上帝嘅說話，仍然嘅可以走埋一齊去靈修、去敬拜。我哋好多時都去旅行㗎。旅行嘅時候，我哋有冇朝頭早嘅時候未出邊未有得玩，啲鋪頭未開嘅時候，我哋有冇爭取喺去旅行嘅時間裏邊？既然啲仔女啊、孫啊走埋一齊嘅時候，走埋一齊就去分享神嘅説話咯。走埋一齊嘅時候，一齊去做靈修咯。另一方面，要喺家庭嘅裏邊去實踐信仰，我哋做父母嘅就要去追求靈命進心。透過我哋嘅生命去示範信仰。點解提摩太嘅生命能夠得到呢種嘅改變呢？我好相信就係因為佢嘅外祖母同埋母親，佢哋生命嗰種嘅示範。當提摩太去接觸到保羅嘅時候，可以話咧喺一個嘅屬靈嘅長者嘅時候，一個嘅屬靈嘅父親嘅時候，佢同樣地睇到呢位嘅保羅如何嘅示範佢嘅信仰。如何嘅活出佢嘅信仰？父母或者係我哋做公公婆婆、爺爺嫲嫲嘅我哋嘅生命有沒有繼續嘅追求盡心咧？深化我哋嘅靈命咧？當父母、當家人佢哋嘅生命深化嘅時候，自自然然嘅就會透過我哋嘅生命影響我哋嘅仔女。影響我哋嘅下一代，影響我哋嘅親人。又另外，我哋有冇存住一種嘅謙卑嘅態度、開放嘅態度，去聆聽我哋嘅下一代、我哋嘅仔女啊、孫啊，佢哋喺生活上高裏邊所遭遇嘅咧？雖然我哋未必話咧下下咧都要講聖經啊，下下咧就要一齊走埋要祈禱。我哋其實可以喺日常生活嘅裏邊，去個學校嘅裏邊學緊啲咩嘢？又或者咧社會裏邊發生緊啲咩事嘅時候，呢啲唔同嘅課題咧，都可以轉型轉化成為一種嘅信仰嘅對談嘅裏頭。我哋有冇認真嘅喺家庭嘅裏邊實踐信仰，讓信仰成為我哋嘅生活嘅裏邊每一個嘅部分呢？第二方面，我覺得點樣嘅能夠去落實傳承呢？就係咧，教會咧要咧好着意嘅，真係咧去深化弟兄姊妹嗰個嘅屬靈嘅生命，銳意嘅去訓練一班嘅門徒。強化同埋推動門徒訓練，讓我哋能夠去有一種嘅跨代嘅無論係平輩又好，或者跨代又好，我哋能夠走埋一齊嘅時候，係好專注嘅去跟隨基督、效法基督，讓我哋嘅生命能夠去成長，讓我哋嘅生命能夠去成為咧別人咧一個嘅祝福，一個嘅影響。
其實喺教會嘅裏邊有唔少嘅門徒訓練，或者我哋稱之為靈情伙伴啦。又或者咧，我哋喺教會裏邊咧，都會咧留意得到咧，有好多嘅比較成熟啲嘅弟兄姊妹或者領袖咧，成為一啲嘅後生啲嘅弟兄姊妹嘅一個嘅屬靈嘅伙伴，成為佢哋嘅導師，成為佢哋嘅侍奉嘅同行，成為佢哋嘅夫婦嘅同行，一個嘅小組裏邊嗰種嘅關係喺裏頭。其實喺教會嘅裏邊有好多嘅機會，咁當然我哋亦都唔排除喺教會裏邊可能我哋會有一啲嘅疏忽嘅地方，咁但係喺裏邊讓我哋彼此嘅提醒、彼此嘅學習，能夠喺教會嘅裏邊，我哋營造到有呢種嘅文化，可以代代唔同嘅喺一種嘅生命嘅裏邊能夠去交流，能夠跨代嘅有一種嘅討論，有一種嘅彼此嘅學習。我好欣賞咧，我哋嘅當中一啲嘅年青嘅同工幾位嘅同工咧，做咗一陣子咧，我唔知大家你知唔知？其實做一陣子咧，我哋咧有一個嘅電影嘅信仰嘅睇完電影之後咧，一個嘅信仰嘅交流睇完咧破地獄呢套片咁就一班嘅導師啦一班嘅牧者啦，一班比較mature 少少成熟少少嘅弟兄姊妹，同一班後生啲嘅弟兄姊妹咧，透過呢套嘅電影咧，佢哋走埋一齊嘅裏邊咧，去探討人生。探討信仰我好希望喺教會嘅裏邊，我哋就係咁樣嘅去營造出我哋真係家庭同教會並肩同行，一齊嘅攜手去傳承信仰。我哋好期盼喺嚟緊日子嘅裏邊，我哋能夠去裝備父母啦其實做父母咧喺呢個世代裏邊咧，去養育啦或者牧養我哋嘅仔女係唔容易嘅。因為好多時喺小朋友喺學校裏邊所面對嘅，又或者咧學校裏邊灌輸佢哋嘅嗰啲嘅無神論啦，嗰種嘅道德嘅觀念啦，往往咧就係衝擊緊咧我哋嘅仔女嘅信仰同埋嗰個心。而我哋教會裏邊就係要學習咧點樣嘅能夠去裝備我哋嘅家長，能夠面對仔女呢啲嘅喺學校裏邊嘅挑戰，喺媒體裏邊嘅挑戰嘅時候，點樣嘅去回應呢？點樣嘅能夠存住一種嘅謙卑嘅心，同我哋嘅仔女一齊嘅去傾，一齊嘅喺裏邊去探索呢？係喺裏頭誒。期盼喺嚟緊日子嘅裏邊，其實我哋都有唔同嘅一啲嘅支持小組、夫婦同行啦，我哋有唔同嘅家庭嘅團契啦。期盼喺嚟緊日子裏邊，我哋更多嘅唔同嘅機會咧，我哋可以同輩嘅或者咧跨代嘅一齊咧去分享喺信仰上高嘅挑戰，大家彼此嘅去支持。我相信家庭同埋教會，我哋聯合喺一齊嘅時候，更重要嘅就係一齊咧去祈禱。我哋教會嘅祈禱會，我哋嘅團契嘅祈禱會，我哋走埋一齊嘅時候，小組聚集嘅時候，我哋一齊咧去為我哋嘅下一代咧去咧仰望神。我睇翻嘅時候咧，落實傳承信仰咧，係可以係好闊嘅可以好闊。但係闊之餘咧，我哋又要有深度，又要深喺裏邊。當我哋願意嘅時候咧我相信咧靠住神嘅恩典咧，能夠咧落實嘅傳承咧信仰。當保羅去回望佢自己一生嘅時候，佢仍然嘅深深嘅相信，好好嘅真係去把握今天代代嘅傳承佢嘅信仰。當保羅臨離開世界嘅時候，佢好清楚，佢已經打嗰場仗打得好好，打過咗，佢要跑嘅路都跑盡埋，佢要信嘅道已經守住咗。提摩太作為佢嘅屬靈兒子，去睇到保羅嘅生命。當提摩太睇到保羅如何嘅盡心竭力嘅將信仰傳承給佢同埋其他嘅人嘅時候，我好相信保羅深深嘅喺提摩太嘅生命嘅裏邊，已經接受咗呢個嘅
佢會繼續嘅去傳承。傳承確實係唔容易嘅。我諗翻起我兩個嘅仔女咧，都喺教會長大嘅，誒，當細嘅時候，甚至乎去到年青有啲嘅反叛嘅時候都好啦，佢都仍然咧喺我哋嘅魔掌嘅底下，佢走唔甩嘅嚇。即係我哋翻教會，佢就要翻教會嚇。我哋信，基本上咧佢都要信咁樣樣嚇。咁但係咧到去讀大學嘅時候咧，挑戰咧就嚟嘅。真係嘅，你唔傳嘅時候，呢個世代就會將佢哋嘅思想、將佢哋嘅觀念灌輸落我哋嘅下一代嘅裏邊。同樣地咧，我個仔咧喺面對咧信仰嘅時候咧，都係有好多挑戰。佢話翻俾我聽，當佢去讀大學第一年嘅時候，佢嘗試盡力咧星期日翻教會。佢話住喺宿舍嘅裏邊，星期日朝頭早起身嘅時候咧，漆黑一片，好靜。去到巴士站好凍，一個人都冇。成個嘅宿舍嘅裏邊得佢一個人去咧坐巴士去返教會。咁當然啦，年青人咧面對呢啲嘅挑戰嘅時候咧，係確實係唔容易嘅。要堅持落去咧，亦都係唔容易嘅。唔好話年青人啦，我哋做大人咧，如果要咁樣去堅持咧，都唔容易嘅。我問翻我啲仔女嘅時候，經佢嘅同意咧，去分享翻，佢一離開教會、離開信仰，一離開咗差唔多10年嘅時間。作為父母咧，特別傳道人咧，我哋好明白傳承嘅重要性。我哋好明白，亦都學習，願意謙卑嘅學習點樣嘅去傳承。但係面對呢場仗嘅時候，確實係唔容易打嘅喺裏邊。當其時自己心嘅裏邊都好多嘅灰心，好多嘅唔開心，會有敏感嘅時刻，有失望嘅時候。但係每次失望灰心嘅時候，我就學習嘅去深深嘅為我哋嘅仔女交託給上帝。一方面要去聆聽佢哋嘅嗰個嘅處境，佢哋面對嘅困難；另一方面又要有一種嘅溫柔嘅心，一種嘅帶住盼望嘅心喺裏邊，與佢哋去同行，一齊去掙扎，為佢哋去祈禱。傳承係確實唔容易嘅。我哋睇翻嘅時候喺教會都唔少嘅，我哋嘅子弟已經咧可能冇翻教會，已經咧離開信仰。但係聖經裏邊提醒我哋，當保羅去傳承嘅時候，佢就係忠忠心心嘅去咧打呢場仗，跑呢個嘅路喺裏邊。都提醒緊我哋有些時候神有佢嘅安排，有佢嘅恩典喺裏邊，讓我哋嘅兒女有唔同嘅機會翻嚟嘅信仰嘅呢個嘅羊圈嘅裏頭。有些時候可能條路還好長，我哋還需要好多嘅耐性，好多嘅信心嘅等候。但係信仰話俾我哋聽，耶穌基督話俾我哋聽，保羅嘅生命話俾我哋聽，提摩太嘅生命話俾我哋聽，我哋無論點樣都好，我哋就係憑住呢個嘅信心，好好珍惜今天每一個嘅機會，好好用我哋嘅時間，將福音、將信仰傳遞俾我哋嘅下一代。我哋好相信上帝嘅恩典會喺當中，讓我哋能夠帶住呢份嘅盼望、呢份嘅信心，等候上帝喺我哋嘅下一代裏邊嘅工作。我哋一齊祈禱。天父上帝，我哋感謝你嘅恩典，因為你先嘅讓我哋能夠經歷到福音嘅好處，喺生命嘅裏邊經歷到主耶穌基督嘅愛。父神，我哋喺你面前嘅時候，每次我哋睇到我哋嘅下一代嘅時候，我哋亦心嘅裏邊帶住感恩，帶住雀躍，但係亦都帶住好多嘅擔心喺裏頭。天父上帝，你知道我哋嘅處境，你知道我哋每一個作父母嘅嗰個嘅心，你都知道我哋嘅仔女，我哋嘅下一代
佢哋面對嘅困難、面對嘅挑戰。父神，我哋喺你面前嘅時候，我哋懇求你自己幫助我哋，作為父母嘅，作為教會嘅，作為一啲嘅屬靈嘅 uncle auntie 嘅，讓我哋能夠去珍惜每一個嘅機會，能夠讓我哋嘅生命先先嘅被你嘅話語去改變，讓我哋嘅生命能夠先先嘅經歷到嗰種嘅豐盛，幫助我哋能夠有智慧嘅、有耐性嘅，將福音帶到去我哋嘅下一代嘅裏邊。雖然有些時候我哋會有灰心，會有失望，但神啊，我哋求你自己嘅愛，你嘅恩典去支持我哋，去幫助我哋，能夠緊緊嘅捉住主耶穌基督嘅手，亦都讓我哋嘅下一代透過我哋嘅手帶到去耶穌基督嘅面前，讓我哋嘅信仰，讓我哋嘅生命能夠一代一代傳承落去。我哋感謝你，我哋以上嘅祈禱乃係奉我救主耶穌基督嘅聖名。阿門。